大家好啊！我哋又去露營咯喎，趁住而家天氣凍啊，唔會有咁多蛇蟲鼠蟻啊、蚊滋嗰啲嘢。露營呢樣嘢就真係凍好過熱啊！至於今次呢，我就想去一個熱門啲嘅營地，就即係大網仔營地。去嘅方法就好簡單，去西貢市中心搭94號巴士，去到西貢戶外訓練中心站落車，跟住大概行10分鐘左右就會到㗎喇，係一個幾方便嘅地方嚟嘅。好啦，唔講咁多住啦，起咗個帳篷先。原來呢度都裝咗木地台啊，我仲以為冇添，但係我今次就冇帶魚骨釘，所以都係揾個空位嚟搭翼算啦。今日就其實唔係幾凍，夜晚最低溫度都有16度，而家反而覺得有啲熱添，因為呢度今日冇乜風啊。唔知係咪因為呢度太方便啦，同埋有呢個270度嘅大海景，所以就算我行一嚟，今日都比我想象中多人啊！砌營砌咗10幾分鐘啫，就由藍天白雲變到而家烏雲密布，唉，真係可惜啊！咁飲啖水唞下先啦，唞一唞再煮飯食。好啦，就嚟日落啦，煮飯啦，肚餓啦。今次我就想開箱一件新嘅裝備啊，就係呢個蘇圖嘅焚火台。趁住而家天氣仲凍啊，梗係要點一點下個營火噶啦。用焚火台嗰陣呢，就最緊要鋪翻張防火氈，咁樣可以保護地面唔會因為焚火台嘅高溫而受到損害。呢度嚴重警告啊，千祈唔好燒地啊！傻啊，第一次砌呢個，砌到好狼狽，因為啲組件好散啊，一直咁跌落嚟。不過都搞得掂，睇下幾靚。起爐就唔使用咩炭精嘅，直接用噴槍噴到佢熟，噴到佢着火。搞掂，成功起火。唔知點解望住個火有種莫名其妙嘅開心添。既然咁開心，又有焚火台喺手，今晚就煮個網燒安格斯牛扒啦。簡簡單單用鹽同埋胡椒粉調一調味之後，就可以放上網去燒噶啦。聽下，好爽嘅聲音。第一次用焚火台喺野外煮肉啊，都係穩陣啲，整熟啲啦，嚟個 well done 啦，淆底啊！睇下，啱啱好，仲有少少嘅粉紅色，掂。好 juicy， 好多汁啊，正，又好食又好玩，下次試多啲先。食完，不過以我嘅食量嘅話，一塊牛扒又點夠啊？既然有炭佬喺度，順便就煨一煨個番薯先啦。
搞掂，你睇下幾靚仔，整得。其實我就唔係話特別中意食番薯嘅啫，不過咁樣整番薯法嚟食嘅話呢，就特別正。好啦，食飽啦，係時候要執嘢啦。話說大網仔雖然有廁所啊，但係裝修緊啊，唯有而家係咁依抹一抹先啦，聽日返到屋企再算。最後啊，用焚火台仲有幾個要注意嘅事項嘅。第一係如果你燒柴火嘅話呢，就會有好多火花嘅，所以最好就遠離個帳篷啦。另外就係用焚火台嗰陣唔好影響到人啦，同埋喺佢燒緊嗰陣唔好走咗去，要望實個火堆。好啦，差唔多燒完啦。可以幫佢熄火啦，不過其實最好都係等佢變咗做灰燼先倒水嘅，因為咁樣可以防止個焚火台變形。但係我而家好急料啊，冇計啦，照倒啦。記住啲灰燼唔好周圍掉啊，要抌落垃圾袋帶走㗎。好啦，食飽啦。天都黑晒啦，係時候瞓覺啦。附近嘈嘈地添，希望佢哋唔好玩到咁夜啦。好啦，早唞。早晨啊，頭先4點幾嗰陣有隻野豬過咗嚟咬我帳篷嘅拉鏈，搞到我要開燈嚇走佢，所以今日早咗少少起身，不過都 OK 啊。既然咁早起身，就沖杯咖啡飲下先啦。不過我就冇帶煲啊，唔想帶咁多嘢。好彩都有個煎 pan 頂住，就用煎 pan 嚟煲水啦。搞掂！晨早流流整杯咖啡嚟飲真係好正啊！好啦，唞夠啦，係時候要執嘢走嚕。既然呢度有木地台啊，咁就梗係要物盡其用㗎啦。將啲嘢搬到去木地台再執，方便好多。搞掂，走得。而家就等我行個圈，同大家介紹一下大網仔營地啊！大網仔營地就係一個比較細型嘅營區嚟嘅，不過佢嘅設施都幾齊全。佢就有4張嘅木地台啦，台台凳凳，仲要係有椅背嘅添。有燒烤爐啦、污水穴、2條嘅晾衫架、垃圾桶同埋一個涼亭。
呢度就係涼亭望出去嗰個270度大海景。廁所就距離個營地2-3分鐘嘅啫，好方便。不過而家就整緊，就要去住流動廁所先。不過都唔遠，行到1分鐘到就到。不過呢度真係好多人啊！我連行一嚟都咁多人嘅話，咁如果 weekend 嚟，應該就人山人海啦。加上大網仔本身就係 Outward 班嘅大本營嚟嘅，所以間唔中都會有啲 Outward 班嘅團過嚟訓練，過嚟露營。所以如果大家要嚟大網仔露營嘅話呢，就早啲起身啦。好啦，轉個圈，大網仔營地就係咁大嘅。最後我想講啊，明明垃圾桶就喺隔離，廁所又唔遠，點解啲人係都要將啲垃圾掉落去草叢嗰度嘅啫？既然你咁懶嘅話，其實就不如唔好嚟露營啦。唉，好啦，介紹就係咁多啦，完，拜拜你條尾。